Hello，咁多位小朋友，歡迎嚟到陳老師嘅教室啊！咁呢，我哋每個人都會有唔同嘅情緒。情水有開心、傷心、生氣、害怕，唔知咁多位小朋友有冇過呢一種情緒呢？原來我哋每個人都試過有呢啲咁樣嘅情緒喎。咁唔知道小朋友會喺啲咩情況下有呢啲情緒啊？咁我哋一齊嚟聽下呢一首當我感到嘅兒歌，睇下點解我哋會有唔同嘅情緒啦。當我同朋友玩，我感到好開心。當我唔小心跌親，我感到好傷心。小情緒遊戲連連，開心鬧我驚與喊。當我聽到行雷聲，我感到有啲驚。當我同媽咪嘈交，我感到有啲嬲。一起感受每一天，珍惜每個喜與怒。我哋呢會喺唔同嘅情況下有唔同嘅情緒喎。我哋一齊嚟重溫下兒歌入面到底有啲咩情緒啦。第一個係開心，當媽媽帶我哋出去玩，我哋就會覺得開心。我哋嘅面上都會有笑嘅表情。我哋一齊嚟睇下開心點寫。開心陳老師希望小朋友可以跟住讀一次開心。好啊，第二個係傷心。當我哋覺得好傷心嘅時候，就會用喊去表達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流晒眼淚呢？我哋而家嚟睇下傷心又點寫呢？傷心小朋友跟住陳老師讀一次傷心。好啊，第三個係生氣。生氣即係我哋平時所講嘅嬲。唔知大家有冇見過爸爸媽媽或者老師發嬲呢？一定要同爸爸媽媽去講啊！我哋一齊嚟睇下生氣要點寫啦。生氣小朋友跟住陳老師讀一次生氣。好啊，第四個係害怕。害怕即係我哋所講嘅驚。唔知咁多位小朋友最驚啲乜嘢呢？我哋一齊嚟睇下害怕點樣寫呢？害怕小朋友跟住陳老師讀一次害怕。
你做得好好啊！喺兒歌入面，我哋用咗當我感到去表達自己喺唔同情況下嘅情緒，例如係當我和朋友玩耍，我感到好開心；當我不小心跌倒，我感到好傷心；當我聽到打雷聲，我感到好害怕；當我和媽媽吵架，我感到好生氣。喺兒歌入面，我哋出現咗頭先重溫嘅4句句子，4句句子都用咗當我感到嘅句式。相信咁多位小朋友喺聽完兒歌同埋頭先嘅重溫之後呢，會更加知道點樣用當我感到嘅句式去表達自己嘅情緒。咁而家我哋一齊嚟睇下呢一啲情況下，我哋又會感到點樣嘅情緒呢？我哋一齊嚟完成一下以下嘅題目啦。第一題，當我感到係啊，你做得好好喎。當我和姐姐打架，我感到生氣。當我和姐姐打架，我感到生氣。第二題，當我感到係啊，你做得好好喎。當我的冰淇淋跌在地上，我感到傷心。當我的冰淇淋跌在地上，我感到傷心。第三題，當我感到係啊，你做得好好喎。當我被小狗嚇到時，我感到害怕。當我被小狗嚇到時，我感到害怕。第四題，當我感到係啊，你做得好好喎。當我的玩具被搶走，我感到傷心。當我的玩具被搶走，我感到傷心。第五題，當我感到係啊，你做得好好喎。當我被人忽視時，我感到生氣。當我被人忽視時，我感到生氣。第六題，當我感到
係啊，你做得好好喎。當我和爸爸遊玩，我感到開心。當我和爸爸遊玩，我感到開心。第七題，當我感到係啊，你做得好好喎。當我去診所打針，我感到害怕。當我去診所打針，我感到害怕。第八題，當我感到係啊，你做得好好喎。當我做手工創作，我感到開心。當我做手工創作，我感到開心。你做得好好喎，你將所有嘅題目都完成晒。我相信你已經識得用當我感到呢句句式去正確咁樣表達情緒。我哋而家一齊嚟重新再聽一次呢一首兒歌。當我感到，重溫一下我哋今日學到嘅一啲句子啦。當我同朋友玩耍，我感到好開心。當我和朋友玩耍，我感到好開心。當我唔小心跌親，我感到好傷心。當我不小心跌倒，我感到好傷心。小情緒遊戲連連，開心鬧鬧驚與喊。當我聽到行雷聲，我感到有啲驚。當我聽到打雷聲，我感到好害怕。當我同媽咪嘈交，我感到有啲嬲。當我和媽媽吵架，我感到好生氣。一起感受每一天，珍惜每個喜與怒。我哋可能會有生氣、傷心、害怕嘅情緒，但係我哋都唔需要緊張。經過今日呢一堂，我相信小朋友應該已經知道要點樣做。可以同爸爸媽媽或者老師講自己點解會有呢啲嘅情緒。咁小朋友，我哋而家一齊用呢一個句式去分享一下你今日嘅情緒啦。